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One Man Bang Bang 呢個頻道啊！咁咧，今日咧就嚟到呢個沖繩嗰度，同大家戀戰沖繩。好，咁第一站當然去酒店啦。咁咧，今次咧我就住呢一間 Hyatt Regency 喺那霸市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即刻睇睇間酒店先。呢個咧就係個大堂，大堂就唔係好大嘅啫。呢度咧有個 lunch。飲下嘢嗨下天咁樣啦呢度。一眼睇晒啊！個大堂係咁多。好，呢度咧就係個 concierge，我哋咧就喺呢一度 check in 嘅啦。咁佢後邊呢度咧就係嗰個搭 lift 嗰度啦。呢度咧跟住咧就有一啲有啲飲品嗰啲賣啦，同埋有一啲 souvenir 嗰啲咧，酒店嗰啲有嗰啲酒店嗰啲 amenities 嗰啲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酒店房度同大家做一個 room tour 先。好，咁即刻搭 lift 上啦，俾你睇睇先。一入到嚟，好，其實間房就好細嘅咋，即係典型日本酒店。唔知點解咧，佢就即係間酒店都咁細，不過呢間咧都算好啦。我住過啲最細嗰啲咧，連個 lift 都開唔到啊，細到咁呢度咧就有個 mini bar 啦，有電視有張嗰啲好似唔知貴妃椅定咩啊，挨喺度跟住咧就有呢個兩床房嚟嘅。好望下出邊啦，出邊有一個市景。好，你睇翻先就去翻呢度。呢度咧就應該呢個門口啦。頭先我入嚟，好咁咧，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個衣櫃啦。個衣櫃冇乜特別嘅。好，跟住咧就係個toilet啦，一眼睇晒個廁所係咁嘅，個馬桶。好，咁跟住呢個洗手盆啦。佢係有浴缸嘅，可以喺度浸浴咁樣真係好細喎，間房真係一眼睇晒呢個門口啦。好，咁咧呢個 room tour 咧就到此為止。希望大家喜歡呢條片啦。記得 LCS 拜拜。